供奉係一啲邪神啊，傳說中嘅財帛星君。古廟嘅歷史功能啊，對呢個山仔咧都好有幫助嘅。每次我哋出去做生意咧，都可以揾好多錢嘅。兄弟姊妹嘅關係啦，團隊嘅關係啦。西貢區嘅天后古廟咧，同埋合天宮係香港嘅2級歷史建築嚟嘅。廟內有道光22年，即係1842年嘅雲板。廟宇咧就至少咧有170幾年嘅歷史噶啦。廟宇咧以前咧係西貢區嘅政治經濟中心，都曾經做過教學嘅，做過學校嘅。到依家咧依然係西貢街坊會嘅會址，街坊會咧籌備社區活動啊，處理街坊事務啊，喺社區事務上擔當住重要嘅角色。相傳當地嘅漁民及商戶喺海邊嘅石灘上發現咗天后神像，於是咧喺依家嘅地址起廟供奉。咁合天宮咧，原嚟咧建喺西貢區北邊嘅油麻埔村，喺油麻埔村等長嘅半山腰嘅位置。咁後尾咧，因為各種原因咧，遷移到依家嘅地址嘅。另外咧喺呢度話俾大家聽一個秘密啊！好多時候我哋求生女咧，去多啲拜天后嘅。咁我哋要生仔咧，一般咧可以拜金花娘娘啊。咁喺西貢大廟嗰邊咧都有拜金花娘娘嘅。當然咧都可以去到秀茂坪大聖寶廟嗰度拜一拜孫大聖，同埋咧哪吒三太子啊，對呢個山仔咧都好有幫助嘅。當然咧，我哋去到任何一個寺廟道觀咧，一定要睇翻佢大門口嘅對聯。又或者神壇兩邊嘅對聯，因為對聯咧會話俾我聽呢個古廟嘅歷史啊，同埋中間發生過咩事啊，又或者呢個古廟有啲咩功能啊，都可以喺對聯嗰度顯示出嚟嘅。好似呢個西貢區天后古廟上邊嘅對聯顯示住天后顯神威，波濤永靜。咁佢講嘅意思係咧，天后喺呢度保佑出海嘅漁民平平安安。咁喺依家咧就保佑出行啊、翻工路上啊、旅行啊平平安安。咁左邊嘅對聯咧就寫住島民沾盛澤，廟宇重光。呢句說話係咩意思咧？即係話喺西貢區附近居住嘅居民，因為天后嘅恩澤，咁個個都如有神助，做乜都得，樣樣都好。咁門口咧仲有一對比較古老嘅對聯咁佢咧顯示咧有莆田呢兩個字。莆田咧就係福建嗰邊嘅，佢即係話以前天后咧係喺福建嗰度成仙嘅，天后係福建人，喺宋朝成仙嘅。咁當地嘅漁民咧就將佢供奉為神仙，嚟保佑出海打魚啊、出行啊平安。所以咧喺呢幅對聯入邊咧，我哋又可以知道天后嘅由來。咁呢幅古老嘅對聯嘅下聯咧，上邊又寫住慈雲開廣海呢啲內容。咁佢嘅意思係有天后鎮守喺呢度，無論打魚又好、出海又好、出行又好，都係非常之平安嘅。而且每次出海咧都係得到大豐收嘅，就象徵住每次我哋出去做生意咧都可以揾好多錢嘅咁解咯。咁喺西貢區天后古廟呢邊咧，我哋一入門口咧，左手邊有供奉土地嘅，右手邊有供奉門公嘅，即係門神嘅。所以我成日都提醒各位啊，你哋去寺廟道觀拜神，一定要望一望嗰邊有冇供奉土地啊。如果有供奉土地嘅話咧，呢個就係正規嘅寺廟道觀嚟嘅，入邊咧都係啲正神喺度嘅。咁如果冇供奉土地嘅寺廟道觀咧，就盡量唔好參拜啦。嗰度極有可能供奉係一啲邪神啊，要小心啲啦。天澤普司，物阜民康，歌樂土。我哋一入到天后古廟入邊咧，我哋就會睇到一幅紅色嘅對聯。咁上聯咧就寫住呢句話嘅。呢幅對聯咧係1993年黐上去嘅。我成日都講啦，喺寺廟道觀你睇翻個對聯咧，就知道當年發生咩事嘅。咁出得呢個對聯咧，就話俾我聽，喺1993年香港非常之好景嘅。咁西貢區呢邊嘅居民咧，
肯定揾到大錢啦，先至咧黐上呢幅對聯嚟歌頌天后嘅功德。後因憂遇，風調雨順，慶安南，呢個就下聯所講噶啦。下聯嘅意思係又對呢個天后咧寄予新嘅期望啦，希望咧以後嘅日子過得更加好，更加安康。我哋睇翻天后古廟嘅中間呢個位置，正喺正中呢個位置咧就供奉咗天后神像嘅。咁天后神像兩邊咧就有佢嘅兵馬嘅，就係呢個順風耳、千里眼呢兩個神像咧作為天后嘅兵馬啦。大家記住啊，千里眼、順風耳呢兩個神像咧係專門咧係作為天后嘅兵馬嚟嘅。喺呢個海上咧打探消息，順風耳望得遠 GPS 定位，千里眼。喺天后神像嘅左邊咧就供奉住社稷大王爺嘅牌位嚟噶啦。呢個咧就係傳說中嘅財帛星君，係對於做生意揾錢嘅人咧非常之有幫助嘅。咁喺天后神像嘅右邊咧供奉咗土地呢個牌位嘅。土地咧都係當地嘅一個財神爺嚟嘅，所以咧嚟到西貢區天后古廟呢邊咧，我哋唔單單可以拜天后咧，仲可以拜大王爺呢個財帛星君，又可以拜土地呢個財神。所以好多時候無論橫財、正財、偏財，都可以嚟到西貢區天后宮呢度祈求嘅。所以咧，無論我哋想求正財、橫財、偏財，都可以嚟到西貢區天后宮呢度祈願嘅。咁我哋再睇翻西貢區天后古廟隔離嗰個合天宮嗰邊啦。咁合天宮咧，我哋頭先都講過啦，喺歷史上咧，佢總共搬遷咗3次嘅。一開始咧喺油麻埔村等場嗰邊嘅，咁後尾咧因為各種原因咧搬咗3次，最後咧就搬到呢度噶啦。呢度風水更加好，其實嚟呢度咧就更加靚啦。咁喺合天宮呢度咧，總共咧供奉咗3個神像嘅。咁喺歷史上咧，合天大帝又叫做關聖帝君，即係我哋民間所講嘅關二哥。咁喺呢個合天宮入邊咧，總共有供奉關聖帝君啦，同埋佢嘅仔關平啦，仲有關聖帝君嘅將領周倉將軍，總共供奉咗呢3個神像。咁呢個3個神像咧，喺道教嘅歷史上咧，佢主要係負責求橫財、求兄弟姊妹嘅和諧關係啊，辟邪發煞都可以嘅。我哋都係睇翻協天宮嘅呢邊嘅對聯，右手邊漢室正中朝日月，咁你咪講到做人要忠心，求一個忠心嘅朋友，求兄弟姊妹關係和諧，都係喺度求嘅啫。左手邊嘅下聯咧就寫住桃園義氣貫乾坤，桃園三結義，咁都係講兄弟姊妹嘅關係啦，又或者公司入邊嘅團隊嘅關係啦。所以為咗改善呢啲關係咧，都係嚟到協天宮呢邊拜神嘅。門口咧仲有一幅對聯，右邊咧寫住港島鑄威靈，四民穆德。佢嘅意思係喺西貢呢邊嘅人，關二哥俾關帝保佑住，個個都和睦和諧。歷朝崇明號，萬世流芳。呢個就係門口下聯所寫噶啦。呢個咧係歌頌關帝嘅功德嚟嘅，因為關帝咧佢係每朝每代嘅皇帝啊，都俾封號佢嘅。關帝嘅封號好長嘅，有10幾20個字嘅，即係話俾我哋聽，做人只要你咧對國家對民族有貢獻咧，後人就肯定會記得你嘅，後人咧肯定會對你歌功頌德嘅。所以我哋做人立嘅願望要長遠啲，要高大啲，要為國為民去做事。協天宮呢個門頭呢度咧都有一啲好靚嘅雕刻嘅。佢雕刻嘅咧唔係傳統嘅福祿壽，佢仲加多咗一個神仙，叫做福祿壽喜呢個神仙。喜咧就係禮衣旁一個歡喜嘅喜啊。咁呢個福祿壽喜咧，呢個喜就代表咩意思咧？代表婚姻，代表媒人，代表揾到老婆，代表咧嫁到一個好人家。所以咧福祿壽喜唔單單有福，有祿，有壽。壽叫長命，福代表有錢，祿代表有社會地位，喜咧
家庭完美、婚姻完美，非常之有意義嘅。咁喺協天宮呢個右上角門頭呢度咧，又雕刻咗蓮藕。蓮藕咧就代表咧人聰明，因為蓮藕咧有9個竅，一竅不通，人哋9個竅都通，就代表聰明。咁咧仲有啲佛掌瓜代表虔誠，仲有呢啲平平安安代表平安。咁仲有呢啲花瓶代表平安啦，仲有啲桃花代表婚姻啦，仲有蘭花咁啊代表高貴，仲有蓮蓬代表百子千孫。所以話呢度咧非常之有意思嘅，唔單單可以求橫財偏財啊呢啲嘢咧，咁仲可以求兄弟關係啊、姊妹關係啊、辟邪發煞嘅團隊嘅建設，咁仲可以求姻緣嘅，仲可以求生仔嘅，非常之多嘅功能。而且咧喺協天宮出邊嘅全部雕刻嘅都係雙雙對對嘅一啲動物嘅，比如話一隻雞乸啊，同埋加一隻公雞啊，同埋咧鴛鴦有一對啊，魚有2條，等等等等，呢啲全部講嘅係雙雙對對。所以嚟呢度咧求婚姻啊，求男女朋友關係和睦都非常之好嘅，不容錯過嘅地方。協天宮呢邊咧都有供奉土地同埋門神。協天宮呢邊咧，我哋行入嚟門口睇到左手邊咧都有供奉土地嘅，右手邊咧都有供奉門神嘅。即係話咧呢間道觀咧又係非常之正規嘅，好到不得了。放心大膽喺呢度許願祈福就 OK 噶啦。協天宮入邊嘅對聯咧都係歌頌阿關帝嘅精忠報國、義薄雲天嘅咁樣嘅精神嘅。咁喺協天宮正中間位咧供奉咗關帝嘅，所以我哋嚟到呢度一定要多拜一拜啊關帝啦。喺關帝嘅左手邊咧就企住呢個關帝嘅仔關平，咁右邊咧就企住關帝嘅猛將周倉，總共有3個神像喺呢度嘅。即係協天宮俾到我哋嘅啟示係乜嘢？做人一定要有義氣啦，一定要兄弟姊妹仔女和睦啊，一定要出去做嘢團隊要和諧啦，婚姻要美滿啦。